大家好啊，又係小編啦，好耐冇見，係啦，因為小編較為忙冇去拍片。好，今次帶大家睇個金禧花園一個中層嘅單位，上面積就314尺，咁咧佢望方向咧就係西啦。好，咁我哋望望個廳先啊，都 OK 嘅其實。嗱，咁我哋望下出邊嘅景啦。出面嘅景咧就係望去匯橋，即係嗰個位就係匯橋啦，係啦。咁嗰邊咧就係望翻嗰啲學校啊，係啦。咁咧10樓望住個公路，其實有少少嘈咯，可以話係啦。但係山窗其實 OK 嘅，係啦。好嗱，呢度可以擺電視機啦，係啦。咁有啲層架仔啊，咁呢度可以擺嗰啲 figure 嗰啲嘢啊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入廚房睇睇先。嗱，仲要有個對流窗嘅，所以空氣其實幾 OK 下㗎，係啊。但係個對流窗就望翻人哋嘅廁所咯，係啦。好，廚房啦，咁佢就採用咗一個電磁爐啦，係啦。咁電磁爐安全嘅，但係有啲人覺得點解緊住唔用明火？明火有明火好，電磁爐好咯。明火其實你炒氣有鑊氣啊，但係就會危險咯，即係唔記得熄火話。咁電磁爐咧就唔記得熄火，佢都唔會話咩嘅，係啦。所以電磁爐會好安全啲嘅感覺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麻咗些少，就幾 OK 嘅嗱。你見到佢咧就有一個微波爐仔啦。咁食咗一半，咁洗衣機咧就喺呢一個位，係啦，係啦。咁雪櫃就呢度，係啦。好，咁小編咧就帶大家睇埋個廁所先，係啦。廁所細細，但係都 OK 嘅，係啦。小編有啲寫呢個嘢咧，小編唔係太識用啊，即係要再研究下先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望出去個景啦。咁咧呢個其實係兩房嘅，係啊，佢兩房嘅，但係佢咧就改咗一個套房咁樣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就係瞓嘅地方啦。咁佢又整咗啲呢啲又壓床之類啦，